DSE 2020年 MC 第29條。咁呢個係一個理想嘅變壓器啦，上圖顯示咗一個理想嘅變壓器。咁 ideal transformer 咧，佢就暗示咗 efficiency 係100%。咁 primary power 就等於 power in the secondary circuit 啦。咁呢個係我哋得出嘅第一個結論。跟住接下嚟睇啦，因為佢就講咗6 volt 同埋0.5A、3 volt 同埋1.0A， 即係兩個燈泡嘅數據啦。咁當一個12 volt 嘅 AC supply， 佢就接咗喺一個 primary coil 嗰度。咁嗰個燈泡咧，佢哋都喺佢哋嘅 respective rated values 嗰度工作嘅。咁佢要我哋估算呢個嘅 current in the primary coil 啦。咁其實我哋要圍繞住呢個 primary power 等於 secondary power 嘅呢個結論嚟做一個推斷，做一條計算啦。咁我哋先計出兩個燈泡嘅功率。首先咧，呢個就係用 P 等於 IV。P 等於 IV 咧，我哋就可以計到呢個燈泡1、燈泡2啦。P1 就等於0.5乘以6，即係等於3 volt 啦。P2 等於1.0乘以3，等於3 volt 啦。所以咧總功率咧，亦即係 P primary 咧。P primary 等於 PS， 亦都等於6 watts 嘅 ，sorry watts 啊，唔係6 volt，6 watts。咁我哋通過呢個計算咧，我哋就可以再用一次 P 等於 IV 啦。咁我哋要問嗰個 estimate 嘅 current 啫嘛。咁 I 調一調位就等於 P over V。咁 I 咧就等於6 over 12，亦即係0.5啦。咁答案咧就係 B for boy 啦，0.5 amp。